不如你去驗下你啲咩即係活唔活潑啊，啊，活唔活躍啊，係咪？之類嘅嘢即係咁試下驗下，睇下邊個有問題啊咁之類啊。我連行去驗我都唔夠膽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你擔心你個過程係咪啊？唔係我擔心點樣交收啊！哦，你人哋有專門容器交收噶嘛？係啊，但係要你自己攞出嚟啊嘛。哦，咁梗係啦，你冇人幫手噶喎。我由出世到而家都未，有係咯，我由出世到而家都未試過自己攞出嚟，我點幫手啊？係咪先？即係你等先，你咩話？你由出世到而家，未試過係啦。未試過自己攞出嚟，自己一個人食自助餐，即係你未試過食自助餐，未啊，係一個人，記住係啊，我一出嚟屋企有洗衣機噶啦，唔使手洗噶，真係。有冇咁囂張啊？總有停電，唔係，又或者喺河邊自己攞碌壘球棍嚟打衫嘅時候啊？哦，冇，因為自細俾家父咧呢個講古仔呃大咗之後就驚咗。點啊？我講過好多次噶啦。佢講過啊，係啊，講過啦。即係我阿爸咧攞咗張相出嚟俾你睇，跟住張相就話呢個我師弟，呢個我師弟，睇個樣17歲到嘅啫，即係大過姜濤少少嘅啫。OK， 黑白相嚟嘅，跟住話哇好靚仔喎，死咗啦咁樣嚇，死咗？點解會死嘅？佢後生，因為嗰方面太犀利，成日手洗，仲要成日上蚊帳頂，跟住俾錢人哋5毫紙1毫紙1個收錢，表演俾人哋睇，一早就死咗啦咁樣。我相信呢一個同阿巫婆咧會捉你嗰啲咧，好似無不及。但係你知道拍到你，我老豆係一個影帝嚟噶嘛，佢啲戲邊度有破綻係咪先？咪驚咯，僆仔嗰陣時驚。咦，唔好立亂鬥喎，鬥親就死噶咯咁樣，你明唔明啊？就係咁樣。但係你大個咗都打破咗呢個傳說噶啦嘛。係啊，大個咗，諗下，咦，1蚊帳咁高，冇理由射到上去嘅喎。係咯，係啊。跟住咪知道佢呃我咯。但係你都冇，嗰陣時已經有女朋友啦嘛。哦，就冇呢個好奇心嘅，係啦。好奇寶寶啊！你借後生，然知道一掂就會死，所以第一次俾人哋借嗰陣時咧，個心係好緊張嘅。一邊人流眼淚，會唔會死㗎？另外一邊哇，好似好爽咁樣喎，即係死同爽，你自己喺度揀啦。哇，掙扎咗幾耐你都唔知。咁佢咪名副其實欲仙欲死咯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所以第一時俾人呃，即係發覺哇，呢招都，如果我有細路仔嘅話，我都要氹佢，同佢講下先得。會唔會你第一次比武嘅時候就同你嘅競爭對手講，無論點都好，唔好掂到個蚊帳？係傻啦！我話無論點都好，唔好掂到個蚊帳。喂，你有冇聽過咩叫感覺快過知覺啊？當你啱啱想唔係冇錯啦。當你啱啱想唔好，咁已經搞掂咗。即係你明唔明？唔好，哎呀，盡力啫。即係可能大家就話尊啊，你有咩特別要求，我都可以滿足你噶。係啊，太過緊張嘅時間咧，係好容易出事嘅。話俾你聽，所以呢個冇人都係第一次，都係好笑嘅，真係。但係問題佢仲記住佢嘅第一次喎，幾廿年啦，係咪先？都記住佢嘅第一次，真係好難。梗係記得啦，我係幾年幾月幾日啊，我都記得啊。話俾你聽。哇！咁個對手咧？對手梗係記得啦，謝你嗰個都唔記得啊，係咯，仲要俾人講句，唔使緊張，姐姐會慢慢教你噶啦咁樣。哇，真係你都唔知幾陰功啊！嗰個心態真唔知，姐姐喎，真係差唔多年紀嘅啫嘛，嗌姐姐仲要，哇，即係蝕底咗啦，人哋有經驗我哋冇啦，咪瀨嘢咯，係咯。請問你同哥哥嗰首歌《一生總有第一次》嗰個感覺係咪一樣噶？一樣，想起嚟，何妨你都話滴眼淚咯，要係啊！喂，12月31號過年過到去1月1號咁，你諗下點會唔記得？哇！即係跨年夜啊！即係嗰邊放煙花，你呢邊都慶祝喎。係啊，即係並白擺就並白。做得好。佢第一次囂張啊！佢第一次囂張啊！佢頭先講乜？白，係就過咗啦。荷里活震撼嘅效果。哇！係啊！我哋要轉標題啊！少尊分享佢嘅第一次。啱啱你話都唔夠你震撼啊！你震撼啲。唔係呢個係事實嚟噶嘛？事實唔怕講啊！呢樣嘢係咪先？咁啊係啱嘅。跌咗塊花瓣啊！冇分文。
即係啲腳趾咧係咪要咁樣喐啊喐啊？唔係，即係望下床邊有冇玫瑰喺度，有咩人踩嘅啫？可唔可以問多個問題啊？你嗰個第一次咧係嗰啲叫做早有預謀，準備就緒啊，定係即係一個臨時意外啊？係啊突然嘅臨時驚喜咧意外，臨時意外，哦，臨俾時意外俾人約去離島嗰度過夜，跟住就瀨嘢。就離譜啦即。係個女方有呢個係啊叫做，俾人有陰謀係啦啦，，有陰謀嘅佢真係係啊。咪又有陰謀哦，啊！你成個調轉咗個角色，通常係男人做嗰啲噶嘛。哎呀，係啊冇咗尾班船啊，咁樣嗰啲啊嘛。唉，你真係聰明啊，真係聰明。硬你咁嘅意思啊！哎呀，我真係係啊啊！你嗰陣陣時咁樣噶，會真係。係啊係啊哦唔通你係點啊？唔通你好眼淚啊！有啊，我以為真係有你，真係有，都話即係呢邊滴緊眼淚喺度，哎呀死啦，會唔會死人㗎？嗰頭已經，哇！呢度好似幾爽咁樣，咩咩真係好矛盾，好矛盾，掙扎緊。有驚有咗係嘛？你有冇一發生完之後就即刻打俾伯爺爸爸？我可能我都要變成嗰張你嗰個17歲靚仔師兄啦。唔係，即係所以唔係嗰陣時發覺自己後生咧，俾人嚼嗰陣時咧，啲力去力回咧真係好快嘅，明唔明啊？係即係力去力回，明唔明啊？係咯，而家唔得啦，嗰陣時你諗下，俾人苦戰到天明，見到幾慘嘅啫嘛。即係好回味喎。苦戰到天明就係你個好朋友洪天洪明啦。天明係啦係啦，冇錯啦，真係，即係原來後生，而家諗下都冇，而家唉真係。哦，好啊，嗱，咁我哋又俾你睇翻嗰個比賽，睇下你覺得你有冇啲部分話好彩冇 miss 今集。我發覺你啲套路好厲害，真係。周7號真係。唔好，我哋要坦誠啊！好快話呢個好啊，爸爸，我冇咗幾十億啊！嚇，衰仔，我要拍好多套戲先補得翻嘅喎，你一晚輸晒啊？邊間賭場啊？嚟賭榨乾啊，一晚榨乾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嗱，我覺得呢個最震撼咧，就係18歲大戰31歲，原來真係有唔同嘅喎。係啊，佢話上面係31，下邊係18，真係衝刺嘅角度啊、力度啊、速度啊，完全都唔同晒咁樣。係啊，佢話下邊呢個咧個旁述話好似發緊牛豆唔識喐咁樣啦。好迷茫，好迷茫。我諗我啲應該冇方向感啊，前後左右都唔識啊，真係。可能咧同個男士嘅諗法都係喂，冇啊，嗱，唔好搞出人命啊咁樣。可能個心態咧都好影響，都好影響個情緒，跑馬得快係咪？都幾好笑啊！如果我覺得佢咁樣做呢件事嘅話咧，係啊，然後就咩？嗱，你會唔會？即係會唔會覺得呢個先至係男士要贏嘅比賽啊？即係對女人嚟講，對女人嚟講，我諗啲女人唔會中意嗰啲游得太快嗰啲咯，即係咪啊？兩樣嘢嚟㗎，馬個概念，嗰個係健康啫嘛，唔代表你提早放煙花。係啊，唔一定百發百中㗎嘛。係咩？真係受你先得㗎，唔受你我閂埋門我都唔理你。哦，即係你道門不嬲都唔開嘅，係即係不嬲都唔開嘅。看死咗啦！唉，真係任你游啊，任你游唔出去真係。我估唔到佢會回呢一句喎，呢個係咯，威喎，真係。威啊，真係威喎！咪果然做咗阿媽嗰啲百無禁忌嘅真係。身為一個良家婦女講呢句説話真係好難得，真係。明係咯。唔係即係我頭先你講開嗰個即係點樣比賽威俾啲女士睇啊嘛，咁講啊嘛。你覺得威咩？因為我話你好難威噶嘛，呢啲就即係冇樣睇，又好難攞出嚟做比賽，係咪先？係，亦都冇理由第一日拍拖約會嘅時候就同你講，我游得好快嘅。係啊，我有幾歲，我游得好快嘅，真係喂，即刻飛開你啊！游得好快，真係。係咯，游咩啊？我呢個正喎，賽馬有騎師，賽狗都有電套啊。賽丁咁啊，點樣可以令到佢指示自由行咯，自由遊咯，係啊。誒咩咯？擺隻嗰啲道具嗰啲叫咩啊？嗰啲叫做咩？哦，即係假嘅。咩蟹咪咩蜆喺度，擺啲蜆喺度，擺蜆喺度，游過去，真係蚌精啊，係蚌精。唔係或者用傳統神獸都得嘅，火麒麟啊，火麒麟啊，10隻白虎啊，全部都係呢啲。係。我哋參唔到賽㗎啦。如果以頭先嗰個咧，31歲都大落後比18歲嘅話咧，係啊，唔係喎，但係又咁喎。我突然間諗起，咁嗰啲趣聞版成日都有嗰啲80幾歲。
老爺，跟住就搞掂咗。我咪咯哋上次睇 TVB 咪嗰套咩？阿偉哥同阿鼎爺，係阿鼎爺喺劇中，我哋講緊劇裏邊啫。係劇中嘅鼎爺肯定過咗31歲有2次啦，起碼都係咪先？係佢都可以盡一擊即中喎。嗱，咁你有咪咯唔同講法喎？即係你話，如果我哋呢啲走去同個18歲比賽嘅話，喺咁多人面前個18歲輸咗嘅話，佢終生有陰影，變咗徐榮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咯，喂呀，我輸俾個60歲，係咯。